金鐘國人氣綜藝節目主持金鐘國呢日嚟到香港同粉絲見面，佢廣東話講得咁好，原來周潤發扭得話等等嘅香港藝人都功不可沒㗎。金鐘國做咗主持咁多年都冇忘記自己歌手嘅身份，佢透露嚟緊就會參加有關唱歌嘅綜藝節目，而呢日佢亦都有唱翻首歌俾大家聽啊！ 金鐘國雖然有咁多粉絲支持，但係感情方面就仲未有着落。佢成日都話恨結婚㗎，咁唔知已經結咗婚嘅袁利明下一個目標係唔係生翻個愛情結晶品呢？我又真係冇喎，我真係覺得我冇耐性之後㗎，同埋我諗我真係好 enjoy 而家一個自由自在嘅生活咯。譬如話啊，出去旅行就去旅行，都唔使諗太多嘢咯。我諗生 B B 之前，我希望真係好希望可以養只狗先咯。但係而家養只狗，我都未有信心係有時間可以分俾佢。老公都係同一個諗法嘅，即係人就係要開心。係咯。對於有報道話佢嘅上市公司已經市值5億 ，Erica 就話自己日日都只係忙住照顧客人嘅需要，冇時間日日睇住個股市。